茶督橙。新人拍電影，洪卓立、施雅、陳家樂合作，很想和你在一起。不如我哋唔好鬥咯，我哋拍拖啊。其實有咩唔好啊？你冇咩唔好啊？面對現實啦。其實有咩現實啊？我唔中意你啫，你使唔使做啲咁嘅嘢出嚟啊？你要振作。三人組合為香港電影界帶起一陣綠色視像效果，究竟佢哋會唔會聚合一股新力量？佢哋係搏殺型，定係有姿勢冇實際、氣字當頭嘅是但求其虛榮派？茶得撐茶總茶新人，茶總給你一個 grade。咁喺直播室裏邊呢，有兩位新人，一位呢就係陳家樂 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另外一位呢就係施雅。 Hello， 大家好。你聽到啦，係嘛？我哋個 opening 都好唔客氣啊！俾你一個 grade，咁你究竟攞 A、B、C、D、E 啊，定係攞 A star 呢？咁就睇下你哋一陣間嗰個表現啊，陳家樂同埋施雅吓。好。係咁啊，首先你哋報告一下另外一位拍檔洪卓立嘅最新情況，睇你哋嗰個表現點先。陳家樂，你講先啊。洪卓立，咁尋晚就我哋一齊睇完阿嬌嘅舞台劇之後，咁就有少少唔舒服個頭，有少少痛嘅，咁今日就去睇醫生啦。去睇醫生啊？冇嘢嘛？應該冇嘅，咁我哋陣間完咗都會打俾佢。OK， 咁啊，施雅咧，你嚟到形容點解洪卓立唔嚟啦？其實係啦，因為佢病咗。你幾時知啊？幾時知佢病啊？其實咧，之前有一日我哋一齊做嘢，佢都話頭重重咁樣嘅啦。係。咁跟住，但係可能佢 keep 住都係頭痛，咁所以今日就去咗睇醫生啦。好啊，你一陣間會見到洪卓立係嘛？幫我問候下佢啦。好。身體孱弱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呢套戲我想和你在一起就係暑假唯一一套愛情片。係。咁啊，陳家樂同埋施雅咪好緊張嗰個票房，好有期望啊。票房其實我諗老闆會緊張少少，咁我哋都係喂，你哋嘅指標嚟嘅，仲有冇下一套睇呢套嘅？老闆都有咁俾呢啲壓力我哋。老闆都同你咁講係嘛？因為我哋係咧，我哋同嗰啲老闆講嘅。我哋首映之前就係其實同老闆去咗食一餐飯嘅，咁老闆都會話俾咗個 target 我哋，就話去到嗰個數咧，我就會同你哋搞慶功噶啦，咁睇下得唔得啦。哦，乜個數係咩數啊？講唔得噶？講得，因為唔講得啊？幾多百萬啊？冇咁多，冇幾百萬。吓，真係講唔講得噶？我真係唔知喎。唔知講。100萬。100萬就搞慶功係嘛？係。唉，扣咗分啊，真係求其噏啊嘛。啊，100萬就搞慶功啦，點樣慶法啊？我諗都係會食飯啦，都係再約翻啲導演啊，成班一啲工作人員一齊出嚟咯。咁啊，施雅就擔正女主角啦，今次吓兩個男仔嚟到爭你，咁你對嗰個票房嘅期望係點啊？其實我唔敢諗咁多，即係我由其實未上之前我都有諗，唔好睇呢啲啦，不如睇下啲嗰啲觀眾嘅反應啦，係啦。咁其實首映嗰日我真係好緊張咯，我係不斷睇身邊嘅人嘅反應咯，同埋我好擔心一樣嘢就係我一路睇一路死啦，會唔會有人中途離場咧？咁樣冇係嘛？好彩冇咯，鎖晒門啊，冇得走噶啦。咁點解啲人啲反應係點咧？觀眾都 OK， 即係我都幾，因為其實我拍嘅時候咧，我其中有一樣嘢咧，我好想得到，就係我希望尤其是女觀眾會感受到我嘅痛咯。咁跟住完咗場之後，我真係見到人好多女仔都喊。哦，係啊，咁啊都少少成功感嘅話，係啊，嗰個感覺幾好咯。咁跟住我見佢哋喊，跟住反而我係完咗場，我睇到呢個反應，我就忍唔住喊啦，開心到喊啦，直情係。咁啊，做呢啲愛情片嘅題材，對於你哋兩位後生仔啦吓，陳家樂同埋施雅嚟講，係咪駕輕就熟啊？冇乜挑戰啊？都唔係嘅，因為其實將現實生活搬翻落去得唔得啊？唔同嘅有少少，因為我哋今次呢套愛情電影係有少少唔係咁寫實嘅，係有少少係一啲抽離少少嘅，係有啲靈異啊，古古怪怪咁樣嘅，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同埋因為唔係
呢段愛情嘅經歷都唔係自己親身去經歷噶嘛，咁所以都要係多啲時間去準備先可以做到嘅。你點準備咧，陳家樂？因為我呢套戲我個角色係做一個比較成熟啲嘅，係比較照顧女性嘅。咁我自己其實係比起佢嚟講係我係細路仔啲嘅小朋友，係咁我係細少少，咁變咗我要睇一啲人，即係譬如導演都俾咗好多碟我嘅，咁就叫我睇下人哋點樣喺成熟嘅時候係點樣去照顧一啲女仔咁樣。咁你學到啲咩招數照顧女仔啊，陳家樂？喺呢個學習嘅過程裏邊，學習嘅過程就係要細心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好唔細心嘅，即係好多位都好唔細心，例如譬如有杯檸檬茶嚟到，我都唔會幫佢篤檸檬茶嗰啲咁樣，或者開門嗰啲唔係成日會好記得去做嘅。咁頭先入嚟嗰陣時，你會幫先拉凳啊？冇啊，冇啊，我開始會啦。咁喂，益咗你喎，咁陳家樂係啊，追女仔易好多，學到啲伎倆噶嘛。咁啊，詩雅咧就係兩個男仔要爭你一個嘅，嗰種感覺係點樣樣啦吓？其實定係慣咗噶啦？唔係冇慣咗，但係其實喺入面都唔算係真係爭咯，係唔同時間咯，只不過係其實係陳家樂喺入面係守候我咯，係啦，我係追唔到佢，即係保護佢，係啦，默默地咁樣。咁啊，洪卓立就追到你嘅，係啊，其實係我哋係相愛嘅喺入面，係咁所以唔算係兩個爭咯，其實。咁啊，洪卓立所以就同你會有 kiss 戲啦，係銀幕嘅初吻，但係聽講你哋兩個已經 kiss 過啦吓。其實係銀幕同埋電視嘅初吻都奉獻咗俾佢，都係洪卓立，都係洪卓立，係啦。咁係咪會唔會過電噶？錫得多能過電嘅。其實咁其實拍電影嗰個拍電影錫嘅，我唔知啫。哎呀，亂晒龍啦！哎呀，電影錫啦，你啊怕醜啦，口窒窒啦。喂，其實拍電影錫嗰陣時，我係好嬲噶。係乜點解？因為咧，我嗰日晏晝一朝早已經開始一齊拍啦。咁跟住晏晝咧，佢激嬲咗我噶，但係其實我就唔記得咗發生，即係點解激嬲？係真嘅，係啦。OK，咁我就好嬲佢。咁但係到夜晚仲要錫佢喎。哇！真係好，即係報仇啦，咬佢係嘛？我話報仇啫，我冇話做。佢啲 fans 會打你喎，你咁。咁跟住，但係臨尾好快都冇事咯。咁但係點解咁嬲又唔知？我唔記得咗啦，真係啲無聊嘢咯。係啦，因為我哋成日三個都係咁樣㗎，係啊，即係真實生活裏邊，詩雅、陳家樂同埋洪卓立成日鬥氣㗎。係啊，鬥咩氣咧？佢哋成日都會噶，即係可能會互相整蠱啊，係咯，吓，即係有陣時又串下佢，佢又串下我咁樣嗰啲咯。哦，即係互窒下咁樣啊。咦，咁詩雅會唔會有機會同阿陳家樂啊，或者洪卓立啊拗下咁樣拗出啲撻着噶？應該就唔會啦，因為我一定要太耐。我最中意問呢啲刁鑽問題。咁如果真係要你揀一個咧，你揀洪卓立定係陳家樂啊？詩雅，我會揀，或者兩個都咁好。你唔好以為阿陳家樂坐你隔籬一定要揀佢，唔使嘅。唔一定噶，係啊。可能你一講要洪卓立打嚟噶，跟住即刻好快，係啊，喺門口添。好嘅，其實我諗。頂定神先係嘛？如果講真，如果性格嚟講咧，應該洪卓立會好啲，因為佢大個啲啊諗嘢。雖然洪卓立成熟啲，係啦，成熟過家樂。係啊。我頭先。咩啫？又唔叫。但係家樂又好好噶喎，佢個人又靚仔啦。呢啲唔係性格嚟噶，佢諗唔到。喂，靚仔都係一個，喂，有陣時就係合眼緣就係呢啲啊嘛。哦，幾靚仔咁，咁啊識落性格唔錯。詩雅都好好嘅，係佢都好靚女嘅。我都未問你，你做乜搶腳啫？佢驚到紅晒，咪幫佢講先咯。哦，OK，咁點啊？揀邊個？即係講嚟講去，我覺得兩個都好好啊，小欣姐，係兩個都好好。咁人哋話你一腳踏兩船得嘅詩雅，我兩個都唔揀，唔緊要啦，我退出啦，你揀佢啦。喂，咁好啦，嗱，我哋假設下一啲情況啊，譬如話真係。